Hello，Hello，Hello，好，打風天時咁就狂人就錄下呢個講下玩具啦。咁琴日我都去咗呢個今年嘅 AGC 啦，即係動漫展啦。咁就唔玩 live 啦，咁就講下啲產品嘅一啲觀後感啦。咁我哋就用一個圖嚟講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睇啦。首先呢，我哋會睇到呢間公司係咩公司呢？ Alpha Max，你會見到嚟緊就會出呢個又係天空戰記啦。咁呢，就咁睇個灰帽呢，應該就係關節係識得喐動嘅。咁但係現場睇呢間公司出嘅產品呢，其實就係玩光嘅效果嘅。所以唔知嚟緊呢間公司出嘅 product 會係點啊？不過睇個比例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好過 Europark 嗰隻嘅感覺上。但係 Europark 嗰啲就抵食夾大件啦嚇，一套兩個素體一件夾咁樣。咁唔知啦，不過就係啦，見到一間比較少見嘅公司出呢個產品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到又係呢個 Sky Studio 啦。咁佢其實今期佢主要就係 sell 真龍31嗰堆產品嘅。不過情意結啦，我哋都係睇咗呢個宇宙騎士先啦，主要都係呢隻碧加斯啦嚇。咁佢現場都有啲嘢售賣嘅，你見到售罄就賣晒啦。咁阿二佬嗰隻黑色嗰隻。你突然間唔記得佢名添，D-boy 細佬叫咩名？有冇人記得啊？雙魚布列圖嘅細佬叫咩？雙魚咩？比利啊，Billy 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好啦，咁呢隻碧加斯就真係唔知係錯覺幻覺定唔經唔覺啦。其實上年都已經係有一隻上咗色嘅擺出嚟啦。咁前年係灰帽，上年係有色帽，今年都係有色嘅。但係就一等3年啦。我唔知有冇人係俾咗錢落訂啊。咁我就喺奇趣留名啊，個名一留就3年啦。佢呢個監修真係唔知監修幾耐，所以都冇乜嘢講啊。你等，即係如果唔係隻碧加斯嘅，咁呢個宇宙騎士嘅第一二形態，我又使乜買你？我買千隻鏈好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當然，佢係有戰選版有佢嘅好處啦。不過我又覺得好似好大隻咁，我真係驚到陣時可能 Good Smile 屎忽痕出隻模型嘅碧加斯咁，你就真係企喺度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又睇下睇一個 close up 少少嘅啦。其實佢呢個你睇到佢個帽都，我真係懷疑佢攞翻上年嗰隻出嚟。如果佢真係一件成品嘅話，我覺得應該再 detail 啲，係啦。呢個手震，好啦，睇隻冇咁手震嘅版本。係啦，發售日期未定啦，即係大家都係齋吹嘅。咁其實今期 Sky Studio 嘅攤位咧，係我又覺得幾靚幾好睇。即係如果排除咗宇宙騎士，因為佢今期都係賣真31啊嘛。睇埋呢個先啦。咁呢個幾好笑啦！呢個至尊勇者咧，大家都知道嚟緊Action Toy 嗰邊又會出噶啦。咁其實 Sky Studio 做嘅至尊勇者就唔係話唔靚，不過個 size 就稍微有點大啦，我又覺得。不過佢嚟緊就會出埋阿希布嗰個 figure，又係未定嘅啫。不過如果希布嘅 figure 本身咁簡單，
又使唔使佢咁樣出咧？啊，呢個真係好難講，因為希步本身就係個布公仔嚟噶嘛，係咪？好啊，咁我哋再睇啊，係啦，其實呢個就係今期 Sky Studio 主打嘅一個，應該係叫佢真龍三一定係真三一？應該係叫佢真龍三一啊，同埋呢個，哇，我都唔知呢個叫係帝王萬能俠定係呢個咩嘅形態咧？或者一個魔改嘅形態咧？即係嗱，始終呢個我諗70後或者70後會嘅 fans 會熟啲啦。係啊，我就冇咁熟。但我覺得今期佢成個攤位係好靚嘅。我哋一個 Y shot 就可以睇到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唔買睇下都比較開心。係啦，跟住然後就到我哋睇 Action Toy 嘅呢一個槍啦。咁見到啦，嚟緊佢會出神勇飛鷹俠嘅一啲叫做坐騎啦。其實你見到嗰個鐵皮玩具嗰個感覺好重嘅，真係非常復古懷舊。即係我覺得就係嗰個年代嘅朋友應該都即係情意結嚟嘅，即係亦配合翻神勇飛鷹俠本身嗰個年代，我又覺得都幾 OK。係啊。跟住就係呢個唔知係咩 series 嘅，有啲奇怪，佢有少少似80年代尾嗰隻超人超合金，係咯，嗰種玩法啦。唔知呢期係咪輕輕復古？但係其實超人迪迦又唔係嗰個年代，咁你又出嗰個年代嗰種風味啊，好亂啊！好啦，俾翻個 close up 大家睇啦。好啦，係啦，同埋就係呢個超人嘅一個係咪應該叫一個冇關節嘅一個類似景品嘅 figure 啦？咁啊有招牌嗰個伸手飛埋鏡頭嘅呢個姿勢，同埋呢個唔知係咪就咁單擺嘅，冇變形冇合體嘅咧？但係呢個範圍比較接近最原始卡通嗰個樣，係啦，同埋就係呢個 Action Toy 出嘅 Zero 嘅鐵甲萬能俠，真係好 Zero。現場睇，其實佢後邊嗰個環都幾大下，我諗應該有接近一把長間尺咁大，即係30cm 左右。但都係交手中呢啲。好啦，係啦，呢啲我諗大家睇 Facebook 啊，見到好多朋友都會經過啊，都會有呢幅噶啦，咁我就唔多講啦。咁啊，翻嚟講下呢個功夫貓啦，同埋我哋側邊會已經見到少少啦，就係至尊勇者嗰啲城堡嘅灰模。咁其實功夫貓呢期 Euro Park 已經開始出咗阿太郎嗰個嘅係咩駐店模式嘅衣着啦。咁但係大家亦都知道，功夫貓最早出超合金嘅應該就係 Action Toy 啦。咁之前已經再反咗唔知一兩次啦，尤其是阿太郎嗰隻盔甲貓。咁啊，唔知而家係咪見人哋啖水好食，所以佢又出。咁啊，見到下，咁佢嘅 size，我覺得係佢個 size 同埋比例，我覺得係應該比 Europa 嗰隻好，Europa 嗰隻稍為冇咁 Q 版，因為可能始終比較有經驗過 Action Toy。不過大家都見到個灰模都比較粗糙啊吓，都係嗰句啦，齋灰模啊等3年，彩色啊等2年，不等啊吓。
所以就大家畀心機等下啦。同埋見到除咗三隻主角，都會有一啲配角啦，甚至仲有嗰隻烏鴉對家嗰一隻。跟住我哋再睇啦，係啦，一見到就，呢期超手機神真係出到爛，Bandai 出過，千禧年出過，FreeZero 出過，Good Smile 出過，而家嚟到 Action Toy 都要出過，都要出。但係 Action Toy 出嘅超合金咧，就有個情況咧，大家見到呢個大細咧，其實係冇超合金雲大細咁大嘅，應該同佢之前出嗰隻百獸王係差唔多大，廿零 cm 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係儲開超合金雲嘅咧，擺埋一齊咧，可能就有啲唔係咁夾啦。不過如果冇超合金雲嘅負擔咧，又比較多空間，唔係或者呢個空間唔係咁夠嘅時候，就可以考慮下啦。好啦，呢隻 outfold 咗嘅超手機神，睇下有冇唔 outfold 嘅喺後邊。哎呀，冇，咁唯有睇翻呢隻啦。咁但係呢隻超手機神，我第一眼望落去嘅感覺咧，係有啲似當年老翻千禧年嗰隻嘅大陸版咯。第一剎那個感覺，個比例都似嘅，咁係啦，都係睇最終實物會點啦。好啦，跟住見到最開心嘅就係呢個 Action Toy 係出嘅至尊勇者系列，但係佢嗰個sorry 依然係監修中嘅，係啦，未有一個販賣日期。不過見到呢個上色品咧，都似乎可信度幾高。其實除咗我冇記錯，除咗飛龍城堡咧，其實最受歡迎應該都係白刀城堡嘅。咁但係我哋又會見到有敵對嘅骷髏城堡啦。嗱，我哋換下一張，sorry 呢張正面少少嘅睇下飛龍城堡啦，骷髏城堡啦，馬哈拿城堡啦，加多城堡、法老王城堡同埋白刀城堡。咁其實都好似大大話話上年見過都係灰模。我唔記得前年有冇啦。咁都差唔多年零兩年，我希望佢快啲出啦。因為如果計 size，我自己係會鍾意呢個 size 多啲，因為呢個 size 就比較接近當年細個玩嗰隻啦。同埋因為我覺得始終佢個結構簡單，如果你好似 Sky Studio 做到咁大隻，唔知點講，好似冇咁精緻啊。好啦，跟住再睇啦。呢套卡通片其實我唔熟嘅，所以大家睇下個樣就好啦。我都唔識講解。右邊呢隻我有冇記錯？係咪咩電光飛天轉？係咯。好，跟住我哋再睇。好啦，跟住就去到 Posca 嘅，因為 Posca 其實都冇乜特別新嘅嘢。係真三一嘅系列咯。咁因為之前佢其他嗰啲展品，其實喺其他場合或者其他啲展覽都見過。仲有兩件，其實今年佢嘅新嘢真係唔算好多咯。不過佢個櫥窗就擺出嚟好靚嘅，睇下呢個嘅飛彈同埋嗰個造型嗰件啦。佢現場都係冇乜呢啲嘢賣，現場都係賣精品多咯。我冇留意，我冇好仔細咁睇佢有啲咩賣，因為始終我過去嘅時間都係放工後啦。係啦，你都知啦，而家開到9點，係啊，但係同埋都要提一提大家，有心買嘢真係要早啲去，因為本來我諗住要行去 Good Smile 個檔度睇下有冇我想買嘅嘢嘅，咁但係其實佢琴晚8點3、4個字就開始截龍唔畀人入啦，
所以如果有心買嘢就早啲去啦。同埋佢最尾嗰一日係好似再收早1個鐘，所以係啦，想買嘢嘅就早啲去啦。係啦，呢個就係 Free Zero 嘅檔啦。咁佢就最開心就係買咗架黑色嘅雷神喺度畀大家欣賞打卡啦。咁應該都有啲少少嘅短片可以睇下嘅，Outflow 就冇睇，係啦。講產品其實佢都冇乜好亮眼嘅嘢啦，即係冇第一次喺呢度見到嘅嘢啦。純粹都係睇下佢啲箱啊，睇下啲嘢個夠唔夠 detail 啊，係啦，跟住就 Good Smile 啦，Good Smile 因為收咗檔，所以就係睇周邊啲槍啦。咁嚟緊就係咯，呢隻對合體嘅飛馬戰士啊，係啦，呢個影咩咧？就係其實呢個鐵人28嘅係咪 FX 版，即係新啲嗰隻鐵人28呢隻模型咧，喺街係比較少見到有大貨。咁我見到個場友，我話想買，但係佢係截咗龍，我又唔知係幾多錢，就諗住 zoom 進去睇下個價錢咧，結果係睇唔到。跟住就揾個好靚嘅妹妹問一問佢嘅職員妹妹問一問佢，咁佢就話：哦，原來係440嘅448。哦，咁但大家睇下邊個有興趣買就到時自己早啲入去啦。呢個大貨我比較少見到有嘅，咁可能但係我嘅原則就係西九龍同埋葵青區一帶啫。咁如果你喺東九龍或者喺新界西北見到咁就冇計啦。你亦都可以通知下我，話俾佢聽邊度有，我嗌朋友幫我買。如果平嘅話，因為呢隻其實我都有自己都有啲兩難嘅，因為 Action Toy 出嗰隻超合金，我記得冇記錯係600零蚊。咁如果你同模型嘅差價，即係砌出嚟嗰個 size 係差唔多，你個差價差200蚊，我又覺得，咁我仲使唔使買模型？當然中意砌模型係另外一個呢個考慮嚟嘅。好啦，咁Hot Toy 呢期就係 sell RX 嗰3隻啦。咁我哋應該下一張再睇啦。咁古家同埋阿極頭佢都有嘅，呢個係咪新我就唔知，因為 Hot Toy 我冇乜留意，但係現場睇櫃就幾靚嘅。咁我見到有 Iron Man 咯，RX 嗰個應該係喺後邊睇片啦。咁影相最開心其實就反為係 Bandai 啦。首先睇下嗱，Bandai 啲嘢唯一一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睇到佢幾時有得賣。我哋見到呢個 RX78嘅呢個，我唔知叫佢做咩，一個幻想中嘅外掛套裝係嘛？係啦，咁就係7月會有啦。咁同埋我哋見到呢個真係一睇就知RX SH figure 真係加個皮套材質，再加個尼龍褲，我諗又可以水大家再撥款多一次去買啦。咁我可以睇翻8月發售啊，大家諗定啦。好明顯真係換條褲，個材質變翻個皮套，我估呢隻嘢有機會炒上千啊！又係真骨啦，唉。不過其實我哋睇 RX 凡親靚唔靚咧，其實就睇個頭型同埋頸嗰個靚嗰個領嗰個位。咁今次就咁睇佢個頭型係 OK 嘅，即係有比較一隻上大下細嘅鴨蛋型，係啦。咁而家睇係咁啦，換條褲就可以呃大家8嚿水啦。
跟住就見到有我哋嘅超力電池盒，或者叫 V 型電池盒。好啦，都係循例 zoom 一 zoom 大畀大家睇啦。即係影相就係呢度最開，影相就係探媽士呢個 counter 係最開心。有啲係男人都永遠都唔好話永遠啦，即係冇乜能力去實現嘅願望會出現喺佢呢啲櫥窗嗰度。譬如呢個就好過癮啦！佛系嘅最高境界就係連埋周邊嗰啲維修人員啊，巴沙拿啦，巴沙拿嘅超合金，巴沙拿係講緊個駕駛員。90後嘅數碼暴龍啦，Oh my God！好啦，呢個真係男人嘅夢魘。每個 frame，sorry，撳咗出嚟添。每個 frame 買一隻，最後組成一連串嘅動作。我見到 Facebook 都好多去咗嘅朋友擺呢幅出嚟。跟住就係呢幅啦，平成嘅冇零和嘅冇超和，平成同埋零和嘅拉打棘大合照。手機相係比較粗糙嘅，但勝在快啊嘛。好啦，跟住就係睇返，其實呢啲就反而比較普遍。就算譬如喺台灣台北嗰啲地下街嗰啲探媽士嗰啲展，有時都會見到。不過都開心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鍾意影相嘅師兄不妨係去呢個 counter。我見到同埋記得帶 CPA 佬啦，因為嗰啲玻璃窗嘅反光都幾勁。我見到有啲師兄誇張到係揾個罩笠住佢嚟影，不過咁樣我又覺得好鬼衰，咁就好似你影晒咁樣，影響人啊！咁真係識影相嘅師兄就帶翻啲 CPA 佬去啦。係啦，都係火影嘅。好，睇下先，限時限量，又係雲限。咁我哋見到個牙狼啦，第一代嘅牙狼，海霧，係啦。咁臨尾影嗰啲，我覺得比較特價嘅嘢啦。我唔知呢個出邊買會唔會再平啲啦。咁我見到就應該係玩具反斗城嗰個檔啊，RX 78嘅 World Car Version 就賣230。有見到平過嘅師兄，麻煩話畀我聽啊！呢隻我都有啲興趣。係啊，大家去睇一睇啲價錢。係啊，咁啊差唔多要完啦。呢個其實有啲我都唔識。呢間就 Taurus 嘅呢間公司會出嘅。佢後邊咧係啦，佢嚟緊又會出私人房嘅。咁我唔知佢灰模準唔準啦，但我見下，你睇下佢個灰模嗰啲畫嗰啲線都好深。如果佢真係出嗰陣時係嗰啲線紋係跟埋足呢隻，我覺得都應該會幾靚。咁敬請期待啦。本身佢都有出呢個交街架係嘛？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有睇片嘅時候，首先就係 Sky Studio 嚟緊係啦，佢都會出呢啲
人物版嘅 figure，好快咁睇一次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呢個。因為佢有啲係冇箱直接擺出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就係 Action Toy 嘅。其實個超手機實大家而家翻睇翻佢心口仗義嗰個位，你會發覺其實係比較細。私隱啊！好啦，呢架車 Outflow 就唔再睇啦。好啦，大家最開心嘅就係 Hot Toys 嘅重度產品。Hot Toys 條隊永遠都好多人，我真係好想買 Hot Toys，因為我到嘅3分鐘喺前一邊都仲要排。我諗可能真係最後1分鐘先。有空間嘅就係，即係只有買貴冇買錯嘅啫。好啦，咁今日狂人嘅 AGC 嘅經歷就嘅觀後感就提到呢度啦，咁就都要係啦，講多少少感受啦。感覺上今年嘅參展商係少咗嘅，因為我記得上年都仲會有啲賣啲超人喇叭啊，或者啲小眾啲嘅模型啊，賣啲油筆啊嗰啲都會喺度。今年就好明顯少咗呢啲小嘅參展商啦。另類啲嘅講法就係條路闊咗咯，舒服咗咯。咁但係新出嘅玩具咧，其實好多產品你會見到，尤其是大嗰幾間啦，都係其實好多都上年都見過。其實今年相對嚟講新產品，我覺得係比較少嘅。我會咁覺得咯，好似夾硬揾啲嘢出嚟 sell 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就反為其實冇咁開心，即係我反為希望好似以前咁百花齊放嘅。有啲咩頭話係啦，前排賣得好行嗰啲 Y 打盲盒錶咧，裏邊有一檔咧係有齊晒三期嘅 collection 嘅。咁如果大家之前入唔到貨，都可以入去買。咁邊一檔我就唔講啦。但係唔顯眼嘅嗰個位，佢係喺一檔賣啲女性嗰邊嘅精品嘅檔嘅其中一個角落頭裏邊。咁啊，大家不妨揾下啦。嗰檔嘢個名我就唔記得啦，不過我諗其他網友一定會記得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不妨去發掘下啦。
咁就係啦，就咁嚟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各位玩具嘅同好有啲咩想交流下或者問下，就喺留言嗰度傾下啦。好，係咁。